咁但係呢隻 DaVinci 咧，佢聰明在咧，將呢個甩呢個位咧係喐得嘅，同埋呢件嘢咧真係好有心機，仲有少少嗰啲咁樣嘅地方咧，都仲要修飾下，令到個 curve 咧望落去更加靚啲。其實呢啲真係好睇啲咯。呢個連個甩都咁多心機去做咧，我又覺得呢隻錶其實好有心機做，但係大家好啊！嗱，今日又我哋傾下又雙驕導航呢一集，咁啊一集咧就其實就冇嘅，諗到啲嘢又想借題發揮下啦，分享下一啲唔同嘅知識上嘅嘢啦嚇，咁或者我會攞翻下一啲笑話，咁當然啦，最近咧就忙於係咩咧？有好多其實好多錶咧就出現咗咧 AD 啦，咁啊又打電話咧，喂有啲咩到咗啊，有啲貨到咗啊，新貨到咗啊，跟住有好多啲廠嗰邊錶廠嗰啲 watchmaker 啦，走過嚟香港啦，做啲 presentation 啦，咁樣都幾多啊，其實好多 brand 都當，尤其是 indie brand。咁其實呢咁多隻 brand，咁你個市場上邊究竟而家咧係我同佢傾下偈都會有一個好得意嘅現象嘅，都係講市場就縮緊㗎啦，但係問題就係大家搶大家個客仔，咁但係搶完之後咧就係咩增加客源，增加客源之後咧嗰啲客咧究竟由以前咧好高價嘅，譬如肯買100幾十萬嘅，而家跌咗落嚟就話冇乜心機啦，就變咗打20-30萬、20-30萬嗰啲冇乜心機啦。而家最好就揾啲代理1-2萬蚊嘅錶嚟代理，我就知道係咁啦。咁 anyway， 咁啊有時我又諗緊咧，其實一啲即係喺一個過程裏邊啊，喺鐘錶展啊嘛，咁呢排其實搞好多呢啲咁嘅 event 咗，好多 TDC 有搞啦，咁另外出邊有個叫 Coin Watch 啦，定 Coin and Watch 嘅展啦，咁今年就好似你俾我睇過啦，就喺龍堡酒店啦，之前佢哋舊年好似係 Holiday Inn 啊嘛，咁我第一個 concept 就係以為係咪佢哋嗰班咁嘅所謂 dealer 或者啲炒家有咩都好啦，咁嗰班水貨佬或者咩啦，係咪揾唔到食咧？因為嗱，以前可以喺 Holiday Inn 租個場，點都靚仔啲啊，貴啲啊，龍堡收費個 costing 會平啲，呢個肯定。即係我唔夠膽話佢 class 爭好遠。都我自己覺得其實根本個市場係真係收縮咗，嗰啲 trader 過嚟去攞貨咧都少咗，呢個係100%。但係啲標價咧係點樣去 define，或者係二手嘅市場係點咧？咁好多二手標咧跌得好厲害嘅，跌得好厲害之後咧，咁啊但係又亦都有啲標咧就係升值咧，亦都潛力好大嘅喎。咁啊識得睇下，你識得揀標同埋眼光嚟緊個 trend 有冇機會 hit 邊隻 hit 邊隻㗎嘛？對我嚟講，我就覺得一標咧就係有啲過程裏邊咧，無論係做隻標，點解會嚟緊2-3年之後會 hit 一個股？有啲公司咧就話跟風啊，人哋做嘅鋼標好成功，咁我又做隻鋼標，咁人哋又做一隻金標創新，譬如 H Moser 咁，佢嗰隻Perpetual又好厲害。咁啊，亦都講翻佢嗰個其他譬如 PP 嗰隻 Calendar in Night，咁啊又好厲害。如果 Perpetual，即係譬如咁講，你會中意啲好簡約啊，定係話即係好個傳統化嘅一啲嘅錶？嗱，傳統就其實真係唔好睇嘅，問心講花嘅，成個錶面好花嘅，因為你傳統嗰啲即係三個十加牛啊，可能加多個 Moon Phase 4個圈啦，4個十加牛啦，咁就逼埋喺嗰41.2啊，我話可能有啲大隻啲嘅45mm啊，咁其實就真係唔清楚嘅。咁但係因為傳統嗰隻個 Perpetual 係點嚟咧？就係駝錶，講句難聽啲就係江蘇餅咁大個，跟住係縮咗落去，咁一定即係啲擺位佈局都冇乜點變過，咁其實一定就唔靚嘅，即係你話唔夠清楚簡潔嘅。咁但係你話要 vintage 味咧，咁咪一定係嗰啲，因為如果你話新嗰啲，你頭先講嘅 Moser， 喂 Moser 我戴住隻 Perpetual，真係嗰句識嘅識，唔識嘅即係當你普通兩針錶2針款3針款嘅啫喎。係，其實我都覺得好奇怪嘅，有啲當然啦，一支錶喺 PP 嘅世界裏邊咧就好，哇！就算咩情況之下，隻錶咧都會好值價，甚至攞去拍賣咁，佢二手市場都好。咁有啲人係唔中意玩二手錶嘅，咁就話咧，喂個 luck 咁啊有問題啊。咁即係意思係
lucky 個 luck 啊，咁就有啲人唔中意嘅，所以中意買新錶。咁啊最近啊當然啦，有啲朋友仔啊問啊勞力士啊邊啲錶，咁打電話嚟好多勞力士啊，咁最近都入咗2隻啦，咁啊勞力士又有一隻。我31啦，31 mm， 31個 day， 31個 day， 咁啊綠色啦呢隻，咁我又覺得入出嚟又幾靚喎，咁啊都幾 OK 嘅，咁就呢個類似咁樣嘅市場裏邊咧，我喺度諗緊，即係類似，譬如勞力士咁，又係話俾我聽啲價錢咧，喂又唔係喎，又係升得好厲害喎，最緊要咧孖哥你隻錶咧買翻嚟咧自己 keep 住佢咯，咁講，哦得啦，因為咧就好難得㗎咁樣，我隻錶勞力士都好難得嘅，咁我又覺得好神奇，但係有啲錶咧就真係唔知點解嘅，佢會跌價嘅，咁啊好似有時啲收到啲 message 咧就係好似 H-Mosa 咁樣，哇有個人個 AD 話我唔做啦咁樣，嗬唔做，Perpetual，最後咧佢話 offer 俾我幾多折啊？Perpetual 6折啊嘛，6折，因為佢唔做啦，咁呢個 exceptional case 嘅，因為喂我唔再做嗰啲啦，我唔賣得，咁我就貨我要 cash，咁冇辦法啦，係咪先？即係佢暫時都要攞翻嚿錢啦。咁問題就係如果你講緊賣唔到，跟住之後就會掟出嚟之後就二手市場就會與此同時一齊掟。好啦，咁啊今次咧我亦都有機會咁啊入到一隻我自己好即係嘩然啦嚇，嘩然咧就係。原來一隻錶咧，就係呢個 brand 出過一隻咁樣嘅萬年曆 Perpetual， 仲要係 Fireback Chrono， 係咁啊，當然啦，我一個好靚嘅價錢入到啦，我都覺得好開心啦，跟住就好靚，然後咁我就入咗啦。咁呢隻 Perpetual 咧，我會講嚟講之前咧，我有一樣嘢成日拆解去睇一件事，同一個而家我哋咧日常生活咧都好多老闆都會發生。咁啊，譬如一個 Perpetual， 我又諗呢個問題嘅，早期嘅 Perpetual， 通常咧10幾 mm 㗎，15、16，係啊，10幾 mm 啦，係咯。咁咧就即係咁厚，咁原嚟咩咧？就係一啲佢係個技術早期嘅時候咧，用400組 module 嘅零件，即係啊嗰啲 parts 啦，係咯 parts，跟住之後咧就裝嵌。然後複雜到阿媽都唔認得，然後就加埋一個問題咧，就係令到嗰個錶咧就冇得駁。係 ，OK。咁呢種嘅設計咧就等於乜嘢咧？就係等於有一間公司一個企業，我又認識一個老闆，同佢傾偈。咁我諗嚟諗去，呢啲錶咧係咪應該好容易壞？同埋咧維修係咪好貴？維修唔係好貴，咁又好似 check 翻出嚟都唔係好貴啫，萬零蚊呀。譬如 IWC 啊咁講，咁啊，但係佢個會唔會容易買咧？就唔知啦，要時間去引證。當一件嘢咁，你有個萬年曆，你有好多一個 parts 去砌，跟住個 parts 去砌咧就加埋個 chrono 嘅 Fireback。如果呢件嘢左手嗰邊嘅 Fireback 或者係個 chrono 嗰邊有啲咩問題？佢咧就會有一樣就問嘅問題就係話係咪本身 Perpetual 佢嘅原本嘅機芯係棘住我阻住我，令到我咧究竟我自己又唔順暢唔 smooth， 或者嗰個突然之間計唔到時，冇咗呢個 function 又去出現咗。咁但係 Perpetual 嗰邊咧就會走嚟怪或者 chrono 冇你啲咁嘅人阻住晒。咁你就唔會有多咗問題啦。咁我簡單嘅 Perpetual 咪簡單就冇問題咯。好啦，咁但係問題一隻錶又好得意嘅喎，總要將嗰啲所有 function 咧就加諸一齊，跟住之後咧就賣貴啲。咁呢個左手同右手裏邊都平衡唔到嘅時候，大家咧就會咁嗰個 watchmaker 啦，即係間公司，其實一個老闆就會諗呢個問題。咁我使唔使要加多個 function 嚟睇住呢兩邊嚟去 balance 兩邊嘅 function， 然後令到佢哋之間咧行得順暢咧？咁啊又加多啲乜 parts 落去咯喎。咁啊未搞如是者，咪搞到有一大堆 parts， 越整越好。係啊，咁呢個咧就係每一間公司即係個 branding 係點樣去 manage 啦，同埋即係個定位做一隻錶出嚟，究竟係值幾多錢？我有時睇翻阿 Long 轉咧個 Perpetual 咧，佢隻錶啊。佢都係幾雞啫嘛，係啊！喂，咁我又攞翻出嚟啦。如果一如是者就係咁嘅相應嘅錶啊 ，PP 做一隻 model 係5270啊，5270都係咁嘅 function 嘅喎，又加多 chrono 啦嚇。幾多錢啊？153萬。哇！153萬，咁你諗下，
咁點解天同地嘅比較咁大？咁當然材質唔同，咁你可以話個 case 係一個屬於咩啊？呢隻屬於係 rose gold 啦，咁嗰隻咧就係可能鋼嘅錶啦。咁但係都天同地嘅價喎。咁如果玩 function 咧，可能大家 similar 係咪？咁你話最重要就咩咧？我又覺得喺個就係嗰個成個一間公司嘅 structure 或者一個 corporate 嘅 branding， 然後再諗翻轉頭，究竟你嗰班 fans 係屬於邊類？咁啊 fans 屬於邊類咧，就可能要定個價位啦。好嘛，我點解會攞出嚟呢度講咧？咁啊意外啊嘛，咁我執嗰隻。即係隻 IWC， 哇！你 IWC 喺我眼中嚟講 ，IWC 我都擁有過，但係 IWC 又發覺一樣嘢，就係佢喺我印象由頭到尾，你同我講㗎幾雞嘢嘅錶嗰個嘅 range 㗎嘛 ，price range。係。跟住去到咧10幾萬已經開始有啲猶豫，而家你開始咧砌下咧，當然啦越砌越貴，所以嗰個 engineer，我由頭到尾都覺得佢定價定得好多。朋友嗰啲師兄同我講，或者我啲師傅度講，aggressive 呢個字，即係過咗個火位咧，就會令到咧，雖然表面就好似炒我搶我咩，其實大家都係，我覺得係噏下。最終極咧就係好多貨劈咗喺度，而家四周圍都成日打電話嗰啲，呢隻要唔要？呢隻要唔要㗎啦？係咪？鋼嗰隻咯，因為鋼嗰隻佢真係 aggressive 得滯嘅，因為成10萬啊，大佬嗰隻9萬幾嘅。咁啊，同一機芯你唔會更加俾咗幾萬蚊，俾咗40%，然後買嗰隻錶，就個 dial 啦。咁 anyway，咁當嗰個 IWC 我成日睇個班個轉頭，我有啲錶係好精細做到好，其實我不嬲係覺得佢性價比高噶嘛。係啊，啱啊。好啦，咁當我發現一隻，我揾到呢一隻咁樣嘅錶，意外地啊，咁啊呢隻 IWC，淨係個盒。我覺得佢係頂級嘅錶啦，喺 IWC 喺安石嚟講，都係啲最 top 嗰個 cat 嗰啲先有嘅，先有係嘛？咁呢個當然啦，非常之靚仔啦嚇。咁個靚仔嗰個情況之下 ，IWC 佢做到咁高嘅 ceiling 嗰個價位啊，嗰個價位，咁嗰個時候咧就會諗下，佢想 collect 一班即係有能力或者係忠誠佢哋個 brand 嘅錶嘅人啦，對佢中意嘅人，咁啊就俾啲質素高嘅錶佢哋，咁我呢個錶咁 Perpetual， 我又睇翻個 Perpetual 呢個問題，佢做一隻，我見過最近舊年嗰隻永恆力係咪？哦，嗰隻永恆力係，佢個 design 其實嗰個唔係，見嗰個 dial 擺盤咧，我覺得好靚，我好中意嘅都，不過但係當時佢睇個現場，去問佢嘅錶大概幾錢？大概150萬到啦嗰陣時嚇，咁而家20萬美金啊嘛，咁而家跌落嚟啦。咁咪好似平啲啦，開始有價講啦，好似130啊！而家其實試緊價，試緊價幾多錢啊？賣到咪200咯，買唔到咪100咯，再賣唔到50啦咁。咁嗰個擺盤位咧，個 dial 咧，咁我就發現咗一隻係我一望落去好中意嘅錶啦嚇，好靚嘅其實，好 elegant， 好 grand 嘅，就係呢隻咧 Da Vinci。其實 Da Vinci 咧最近我都有睇到 Da Vinci 咧又。唔知點解抱咗頭出嚟咁啱，呢隻錶我買咗翻嚟，大概有冇2個月收嘅？2個月到。2個月到。咁呢隻錶我就一直佢試戴咗試下，究竟準唔準？但係咧 Da Vinci，但係呢隻錶啊，其實老實講真係好厚。喂嗱，如果咁講嗱，數據上嚟講啊，佢15.5，成件嘢好圓潤嘅 ，OK， 好圓潤嘅，好圓潤嘅，佢好厚，因為點解咧？係嗰啲 module 搭到今時今日咁厚。咁但係其實另外一樣嘢諗咧，嗱佢當然佢係搭上去嘅。咁但係另外一樣嘢諗咧，頭先你講隻5270咧，其實佢都12.4嘅喎。咁犀利啊？係啊，其實爭3個 mm 嘅啫。咁但係有個唔同嘅邊度咧？5270係 manual 嘅。哦。佢多咗個糖。好。咁但係都係3 mm 啫喎。呢隻錶定價30幾萬。31萬幾好似係嘛？定係32萬幾啊？33度，挨住33，當33啦，32萬幾。咁呢隻錶咧，其實就好厚嘅，其實根本就係一個陀錶。不過佢呢個真係有幾個地方咧，我係即係今日 share 啫。其實，咁呢隻錶你覺得係唔係戴上手咧？其實真係唔差㗎。佢條皮帶啊，嗰鱷魚皮帶，我覺得喺 IWC 嚟講咧，係最靚嘅一條皮帶。因為你攞最靚嗰個 cap 啊嘛。就可能咁講，佢喺定位嘅上係最靚嘅 cat 嚟㗎，最高嘅 cat。佢定位係最高嘅 cat。
佢 IWC 你問我咧，我覺得咁多個 level 即係由 pilot build 到啲engineer 啊，或者再其他啲 con 佬啊嗰啲咧，其實我發覺佢一樣嘢嘅，佢真係會就翻某個 cat 嘅 build，佢配翻啲相應質地嘅標帶，即係佢唔會一條標帶乜都用到啊！佢又唔係嗰種嚟嘅，即係咪先？你配得嘅我收你鬼咁貴咧，天價佢又唔係嗰隻嚟嘅。咁其實佢呢樣嘢，我覺得佢又恰如其分咁配翻俾隻標咯。我又覺得呢樣嘢咧，佢淨係條臂帶咧，我覺得佢真係好靚。佢可以講佢嗰個顏色啦，即係呢個原裝帶啊，顏色啦，佢靚過 BB 嗰啲皮帶喎。佢有時我覺得靚過 Hermes 嗰個 H Moser 係咪？唔係 Parmigiani 嗰條啊，佢戴得好舒服嘅嗰條當然皮帶。但係問題就係佢望落去嘅質感啊，同埋 color 啊，佢啲漸變 color 咧，呢種鱷魚皮咧真係好靚。咁我就覺得 IWC 選料選好啊。咁呢隻錶，我覺得咧有問題啦。第一，成個陀錶戴手，呢個真係陀錶嚟㗎。啊，第二咧，佢呢個錶咧就係其實我好多時都睇唔到嘅，我要攞放大鏡睇，係幾多號日子、星期幾同埋咩月份，即係有時係好辛苦嘅睇得，因為佢太細啦，太多嘢擺落去啦，都成43 mm 43 mm， 其實佢大過隻5270㗎。真係好大，係咪先？佢唔大唔得，裝唔到啊。係啊，即係我頭先所謂咪講，其實而最早期嘅 Perpetual 就喺陀錶度，跟住陀錶又縮，咁你江蘇餅咁大縮到而家都好細㗎啦叫做。其實啲師兄咧，老實講啊，即係如果你揾到佢隻二手錶，我呢個 Da Vinci 嘅錶咧係值得佢儲一隻咁喎。雖然佢其實好代表性嘅 IWC 嘅發展史，因為最早期發展嘅 Perpetual 係1985年係咪？咁嗰段時1985年嘅時候出第一隻，差唔多 Perpetual，然後跟住做完之後咧 Da Vinci 咧就而家停產啦。咁停產就點解咧？頭先我正所講嘅問題。當你要諗到咁多 function， 佢出咗好多嘅 series 嘅，唔係咁多隻 model 嘅，一隻 model 係咩？6個 series 本身係6個，而家冇咗佢之後就得翻5個。5個，咁好啦，咁其中呢個 series 裏邊咧，又出咗好多 model 嘅喎，係，又有啲 function 咧就係追針，追針啦，con 佬啦，con 佬交換 face 嗰啲啦，咁都好多嘅。咁但係咧，可能好多玩得耐錶嘅師兄都知啦，其實 Da Vinci 出嚟咧。第一隻啊，1969年啦，嗰陣時係石英錶嚟嘅喎。開頭嗰有好多年都係石英錶嚟嘅，做石英先嘅，係即係先變機械，跟住先變機械。其實佢就係一個點解佢當年咧有啲網上嘅講法就係話點解呢條拉當年會出咗係石英錶，同埋點解會叫 Da Vinci 咧？因為個問題就係話佢哋當年就係機械錶俾石英錶打到講個難聽啲 PK 啊嘛。做唔到生意啊嘛，咁於是 IWC 就喺度諗，我都出隻石英錶，但係石英錶嗰陣時就諗啦，咁我又唔好擠埋 Portuguese 啊或者其他嗰啲 series 嗰度，咁我開條新嘅拉，咁新嘅拉點解會叫 Da Vinci 咧？佢哋就係諗翻以前文藝復興 Da Vinci 佢做好多破格好多創新，大家都諗唔到嘅嘢啊，例如佢嗰時已經畫咗個飛機嗰個草圖出嚟啦，咁又有其他嘅嘢啦。當然啦，大家知係蒙娜麗莎嗰啲啦。咁但係佢飛機嗰個草圖又係佢畫出嚟嘅，一啲水利工程嗰啲草圖又係佢畫，佢又有畫出嚟。even 就算醫學上個解剖圖，咁大家成日都見到有個咩有個人咁唔知點伸咗隻手嗰個解剖圖嗰個，又係Da Vinci 佢畫出嚟嘅。即係畫到連啲 muscle 啊啲，佢話佢人體工學最比例最好嘛。係啦，即係佢其實就話點解當年 IWC 呢條拉佢用呢個，因為就係我不嬲出機械錶，我而家出隻石英，所以我就用 Da Vinci 呢個名呢條拉做落去咁樣。但係後尾就已經唔係啦，就係所有嘅 IWC 新嘅 function、新嘅錶，全部擠晒落 Da Vinci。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嗰隻嘢就係你當係 protocol 又好，咩都好。佢就攞嚟擠來試，第一試 market， 第二試個機芯嗰啲 function work 唔 work，跟住之後尾就一路將佢嘅嘢 share 咗俾其他 Portuguese 啊或者其他Portugal 啊嗰啲拉去用。咁好啦，去到近期呢幾年，佢哋發覺，喂你好似 Da Vinci 冇嘢㗎咯噃，冇嘢可以 share 俾其他㗎咯。咁開始佢哋就諗係咪應該都係時間畫個句號？好啦，嗱網上好多人都係咁講，
好多人都係咁講，係啦。咁而家因為咧，其他嗰啲 series 咧個錶咧，其實個機芯咧就細咗啦、薄咗啦，其實 integrate 咗唔同嘅功能，一次過擺晒落去，即係個底盤我覺得。因為我就同 watchmaker 傾偈啦，嗰時傾啊，哇越嚟越簡化咗。咁簡化咗之後咧，就變咗佢嘅料慳咗，慳咗之後咪做平咗少少咯。不過賣貴咗嘅原因係因為好多原因啦嚇，金價升啦，或者係啲人工加咗啦，租金貴咗啦，做生意大家都係咁講。好啦，咁啊另外一個話題啊，以前同而家有啲唔同啦。咁啊講翻少少 side check 就咁啊，而家瑞郎升到媽都唔認得啦。係啊，我記得我喺早期嘅時候我講過噶嘛，零棄呢個香港嘅地產，且留翻啲錢嚟去買錶。咁點解買錶啊？因為香港唔睇好，咁嗰個港紙唔跌啊嘛。咁港紙係跌喎，係咪先對應翻外幣啊？好啦，跟住之後咪儲外幣嘅時候收息。咁與此同時就瑞郎係好穩陣。咁好穩陣之後就加埋錶，咁所以就玩錶啦。錶咧而家啲錶真係升值㗎喎，啲錶有啲錶嚇。咁而家計瑞郎啊嘛。我同一個 AD 傾偈都係咁講，佢話咧就係話佢話我睇準到眼光。你就知道瑞郎會升嘅，其實唔係，係港紙跌。跟住咧就我講，係啊，瑞郎升咗之後冇得跌落去噶啦，只會向上，就冇得再跌落去。哇，呆咗。跟住嚟緊啲新錶，咁咪好貴咯，又話唔知加咗幾多 percent，我當你5%，5%都一球嘢5%就唔見咗5雞。係啊，阿老細，最近睇嗰個，佢話俾我聽個三文錶4球幾係嘛？4球幾咯？咩 brand 啊？喂，其實有幾好多大 brand 啊，好多 brand 都係4球幾5球啊。就算 even 有啲 indie 嘅 brand 都係4-5球起標，4-5球加5%，爭5%幾多？4球廿個20萬咯，20個好多打工仔都係年薪嚟嘅老細大佬，即係其實老實講我都覺得係，匪夷所思。不過算啦，講翻隻錶，咁嘅錶咧我又覺得咧冚咁多樣嘢，你咁樣你點賣到咁貴？但係佢唔賣咁貴又唔得喎，你諗下個材料個 dial，佢落咗咁多心機。OK， 咁啊又擺齊咁多嘢，又燒藍針，仲有佢個面頭嗰個計時嗰度咧，個 moon face 啊，就整個藍色啊。點解買呢隻咧？因為又係藍色，再溝藍色。我訂咗隻藍morning blue，咁啊遲啲我又會講下，到咗之後攞嚟講下呢個故仔。咁咧呢件嘢咧，佢又做得佢嗰個望落去咧，真係個 dial 咧個平衡擺位就係靚喎。咁啊，加上咧，我又冇快 back 啊嘛，咁啊整隻快 back 先，整一隻，整個快 back。咁啊，呢隻錶戴上手嘅時候，人哋問我，喂，一望人哋話，喂，唔係喎，呢隻錶幾 eye catching 喎。咁我又覺得唔係喎，又 OK 喎。其實佢呢隻都靚啦，嗱，因為正你講頭先個問題就係個擺位個比例上，其實佢真係靚嘅，即係等於我一路之前有啲聲睇得耐，我哋啲片我都講。其實你點睇地通拿個面都係唔靚喎 ，Speedmaster 係靚啲嘅喎。好實講啊，你帶隻地通拿出街嘅時候，咪人哋會覺得你有地通拿喎，你買到都靚咁樣係咪？但係你唔係喎，帶一隻呢個 Da Vinci 咧，我覺得，咦呢隻錶好得喎，咪望下先。咁其實係有咁嘅呢個效果啊。咁我覺得咧冇嘢嘅，戴錶都係俾人睇到嘅啫，都唔係自己睇嘅。加上仲有個萬年曆咧咁複雜，更加有時咧都話咧，我啲朋友呢個 friend 話等低個錶幾個月，跟住話俾我聽，冇教過，咪戴一戴咪影完相啊，或者行下街 event 下，玩完啦之後翻去劈翻低，又再嚟過。因為教個 Pat Pat 做呢隻嘢啊，有啲煩。係真係有啲煩嘅。係啊，其實應該咁講啦，你話佢創新有咩都好啦，佢最早期嘅佢以我所知佢咧應該唔係最早咧，第二組噶啦。第二組用到就係一個 pusher 去教晒成隻 perpetual。呢個咧一過咗咧，你過咗教日曆過咗就你劈低喺度等佢夠鐘68個鐘頭完咗行咗之後，等佢停咗之後咧，再用翻佢啦。如果唔係好唔掂，搞唔掂，因為一過咗時咧有排 tune 啊。2025年一 tune 咗一年咁咧，就多咗一年咧，就多咗一年趴喺度啦。出年先啦，出年再講。所以呢個咧好得意嘅錶，咁呢隻錶當然啦，佢有佢嘅呢個好處同壞處嘛。好處就係當然唔實中，即係啲 moon face 唔使教，唔使佢 sell 晒啦。佢啲2月28號又唔使理佢，
乜都唔使理，咁你唔好煩啊嘛。咁呢個有好處喺度嘅，咁 by the way 就係當然唔好處啦，一錯咗就好煩啦。係啦，因為你靠一個 pusher， 其實你始終褪出褪入啊嗰啲一個唔覺意歪咗或者較多咗少少就係啊，呢個10 咧真係好癲，我都覺得佢有佢癲嘅地方。呢一隻咧就好複雜嘅，即係我一個當然唔係話望佢啊，就係 balance 嘅一個 dial，但係就乜都齊晒。咁佢秒針喺入邊已經係再有睇埋嗰個月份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就會睇埋個日曆嗰個嘅 date 啦嘅31號啦、30號啦嚇。咁加上咧就係左邊咧就會睇到星期啦。咁 IWC 啊擺喺嗰邊嗰個 logo 啦。其實呢件嘢真係再加埋佢擺嗰啲 index 咧啲數字咧，哇！我覺得幾有意思啊，好有意思。成件嘢再加埋呢咁厚啦嚇，呢件嘢啊咁厚，雖然你望落好大隻，幾多啊？呢隻43，成日都考你我都。43，佢嗰個你諗下一體化嗰啲，喂嗰啲個機學啊 case 啊，好多時呢個咧係梗位嚟噶嘛，但係佢做到咧呢個係喐得嘅。咁喐得嘅時候咧，其實呢個係嘥咗好多啲，又係啲裝嵌啊，同埋啲心機。係㗎，係咪？呢個係嘥第一個工藝上都麻煩啲，因為你中間因為你呢隻係rose gold 啦，咁佢中間都要有啲金嘅位，容易磨到啦，因為你個甩路會隻手戴上去一路喐會磨到噶嘛，咁佢講得唔好聽啲就係嗰個位置嘅金都要厚身啲啦，因為如果唔係會甩色噶嘛。佢點？總共你睇下個 dial 幾支針，咁9支針搭，咁咪變咗咧，佢係搭到好厚。咁所以個 book 嗰個標身就做到 book，再加埋咧玻璃嘅面，仲要 book 起，係啊，拱面咯，再要拱面，再加厚，咁總共幾多 mm？都係15.5啫喎。15.5就係同個 PP5270爭3個 mm 咯。嗱，咁但係呢隻 DaVinci 咧，佢聰明在咧，將呢個甩呢個位咧係喐得嘅，同埋呢件嘢咧真係好有心機，仲有少少嗰啲咁樣嘅地方咧，都仲要修飾下，令到個 curve 咧望落去更加靚啲。其實呢啲真係好睇啲咯。呢個連個甩都咁多心機去做咧，我又覺得呢隻錶其實好有心機做，但係就係賣唔到，二手價又俾人哋又掟得勁嚇。IWC 其實都一直都面對呢個問題，二手價係差啲，表現差啲。咁呢個係一個好多因素㗎嚇。咁啊喺間公司裏邊嗰個點去 manage 啦。咁加上呢個咧，好啦，呢個陀咧又係金陀，哇！好得個陀係做得好靚喎，仲要挑空咗好多，盡量挑得到嘅挑嚟幫我令到你睇到機芯多啲嚇。咁呢我亦都係中意佢呢個特色嘅嚇。佢陀係做得好靚呢個陀。咁其實 DaVinci 咧喺早2年就已經停咗產啦。好似係20係啊，20定19年停咗產。咁停咗產，咁我當然呢個係一個倉存貨啦，我覺得嚇。咁啊冇啊，我覺得睇完之後咧，就佢入手呢隻錶喺我 IWC 嚟講咧，如果除咗即係而家其他佢玩嗰啲 sporty 啲嘅錶之外咧，咁啊或者新款嗰啲咧，你望落去其實都係 similar 啦，唔係陶瓷，就係望落去又好似 Omega。跟住望落去又好似地通拿，呢個就係佢新出嗰隻Brad Pitt 嗰隻，咪有一隻又係有個黑色 bezel 圈嗰隻，有 Tachymeter 嗰隻計圈速嗰隻錶，其實望啦即係幾似隻 Speedmaster 嘅。其實嗰陣時我爭少少買咗一隻㗎啦 ，IWC 嗰隻陶瓷嘅今年嘅款。哦，嗰隻款幾錢啊？好似唔好過10幾啫嘛。咩啊 ？List price？你講係另外嗰隻 Rose Gold 嗰隻都挨住30喎，26。咁我嗰隻30，我真係冇乜情意結喎。我戴呢隻嘅時候，我覺得呢隻如果佢個 list price 定價，我就會揀翻呢隻喎，即係因為真係好 iconic 喎。喺嗰啲嘅錶咧，我都係潮流嘅一啲嘅即係陶瓷錶咯。但係都嗰啲錶點講咧？當你咁嘅價錢要買隻咁嘅嗰個類型嘅錶，其實有好多錶揀咯。係啊，所以我時啲師兄可能去咧睇翻下啲嘅市場啦，執一啲以前嗰啲舊陣時嘅錶咧，仲有意思，同埋咧工藝咧真係唔差得過而家呢貨。而家只不過喺玩緊潮流多啲。OK，咁啊，仲有一樣嘢嘅呢隻錶咧，我要分享啦。當我第一次戴上手，哇！攞上手好鬼重喎。
咁厚已經係要即係接受咗佢先啦。係嗰個圓潤啦，又或者佢嗰個粒裏邊咧能夠可以有 flexible 啦，喐得啦，戴上嚟咧都算係舒服嘅喎，好貼手嘅喎。仲有一樣嘢我中意佢條皮帶啦，真係冇得比，真係靚呢條皮帶，鱷魚皮帶，佢嗰種質感完全係俾你睇到，一般好多而家賣緊啲皮帶5000銀、6000銀嘅皮帶都做唔到呢個效果。好啦，最大一個問題啦，呢隻錶咧有時我同有時嘅市場有時傾開偈啊，呢個話題咧就係，喂，嗰隻嘢咁重，稱落去 Rose Gold 168 gram 3兩幾，成日都有個話題，真係攞去稱金啊，你都話抵啦，金啊抵啊嘛。好啦，而家稱金啊，假設啦嚇，今日幾兩幾多錢一兩啊？而家42000啊，好似4萬幾係咪？我當4萬好冇？3兩幾又4兩係咪？咁我即係幾多錢啊？16萬咯。16萬啊？咁我又諗翻轉頭，我攞呢隻錶，我掉俾你啦，16萬，我套現啊，唔該，你買唔買？16萬收呢隻錶咧，其實我諗可能出面有啲二手鋪都可能會收嘅。但係個問題，如果你話喂，我要4兩金嚟換呢個咧，咁我一定唔會。我梗係攞金啦，係咪？好啊，咁點解隻錶我當啊嚇，如果稱金，跟住稱金之後，我就攞去用金。有時我聽翻啲古仔，我用啲即係做金嘅啲朋友仔，佢話：哎呀，隻金啊攞去用啊，今日點啊啦？隻錶真係攞去用。真係有啲錶咧，老實講啊，而家咧即係透底噶嘛。係。咁以前啲冇透底噶嘛啲錶。係啊。咁啊成日都話好值錢，咪攞去用啦，變錢啦。錶賣唔到，錶賣唔到變一間，佢真係用金啦，真係用翻出嚟。原來打開咧有啲錶啊，仲係大 brand 嚟嘅喎，即係嚿鐵落去嘅啫喎，真係一嚿鐵嘅喎，拆出嚟嘅喎嚿鐵。有啲錶真係個殼咧，其實咧就係加嚿嘢令到佢重嘅啫喎，即係嗰啲鋼鐵或者唔知咩鐵啦嚇，純粹為咗重啲啫。以前其實薄 LL 嘅隻殼，係啊，因為以前如果有啲係話佢哋話防磁啦，就加個所謂個軟鐵殼喺入邊啊嘛，咁嗰個就好鬼重嘅，即係low 嘅有隻其中一隻Mill Gaze 嗰隻就係之前就係咁噶啦，就係入邊有軟鐵殼嘅講明嘅，咁唔係喎，佢直頭係劈嚿鐵落去。咁嗱，純粹為咗質感嘅啫喎，純粹為質感嘅你另外個 issue 啦，咁你去稱就瀨嘢啦。某啲嘅錶咧，佢真係為咗某啲 function，佢真係會加鐵喺入邊嘅。最有重點就係咩咧？750嚟嘅咋，同埋你唔係成隻都係啊嘛。咪係咯，750機芯拆 Q 咗佢，機芯你唔通係金啊？我又唔係咯，呢隻係咪先？我講呢隻啊，唔好講其他先。又唔係金，咁你有冇可能當金賣咧？係嘛？今日調翻轉諗啊，佢金。仲有啊，個殼係750，用埋之後再變999，咁啊999下，冇幾多嘅啫。咁啊7除8扣，邊度有咁多金啊？好啦，咁賣錶嗰啲咧，當然啦，做錶個廠家就話啲金價升啊嘛，傾得犀利啊嘛，我咪會加價咯，係。不過咧就係金價升10%，佢又激加就加50%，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理由嚟嘅。咁呢個係一個經典嘅故仔嚟嘅。Anyway， 咁我又覺得咧就係我稱過啦，我會覺得。有時咧嗰啲啲師兄咧就問：哇，稱金個底，我係啊，因為稱金個底，我真係攞隻錶同你換金啊，我換得過啊，嗱聲好冇？係啊，要金唔要錶啊，大佬？係啊，我咪揸金咯，揸金有辦法升啊嘛。咁揸錶，隻錶好似 Da Vinci 咁，咁一路就會揸落去，佢升唔升？都要睇市場對呢隻 brand 或者呢個錶呢個 function 呢隻 design 會唔會突然間有興趣？好似 Nautilus 咁樣咯，以前都唔係咁有 discount 嘅啫嘛，而家之後又話要食幾多隻骨先至攞得到，我心諗係呢個真係好一個市場上面咧係純粹係玩緊個 trend 咯，係嘛？好啦，今日分享咧嚇，分享呢隻 Da Vinci， 但係呢隻 Da Vinci 如果我自己咁講咧，就係揾到個價位都靚嘅。不妨可以有一隻嚟擺喺度，當係 IWC 佢嘅結晶品。喺我眼中嚟講，佢個司令級㗎啦已經。IWC 我以前唔識 Da Vinci 㗎，就咁啱俾我撞到之後咧，我就發覺原來 Da Vinci 出現咗呢個產品。咁我覺得已經係喺 IWC 嚟講咧，已經係我覺得到咗我想去嗰呢個 brand 嘅即係滿足㗎啦。其實要求好難再IWC 近年。做一啲嘢太 trendy、太潮流啊！
你問我就唔係一個真係我嚟 for fun 就 OK 咯，但係如果你 for collection 就未必一定係要諗到佢咯。咁啊好啦，咁 anyway 今日我又分享呢隻 Da Vinci 睇法對個鐘錶嘅世界個潮流嘅影響。咁啊好啦，多謝各位啦。今日有啲咩嘅即係啲 concept 有啲好嘅意見咧，就俾阿謝生啦。就唔好得嘅，你中意鬧都 OK 噶，你中意鬧都可以嘅。好啦，多謝晒大家，下次再分享另外一隻。好啊，多謝，拜拜。 OK，拜拜。